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athy 啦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個個案，而呢個個案咧係發生喺我心願學員嘅其中一位裏邊。咁呢個學員咧，其實經歷咗啲乜嘢咧？有一節咧，我要同佢揾翻一啲佢內在。咁有啲人會稱呼為一啲前世記憶啦，又或者係一啲另類空間嘅記憶。咁而呢個過程裏邊咧，其中有一個位置係咁嘅，就見到有一個金色頭髮嘅男仔。咁當時咧，我係望住佢嘅背面嘅。當我行近啲嘅時候啦，因為嗰刻咧，嗰個金色頭髮嘅男仔咧係喺個河邊咁樣喺度玩緊水咁樣嘅情況。咁當我慢慢行前去嘅時候，我就嗌佢啦，我話你呢一個角色嘅時候有啲乜嘢需要表達話俾我聽啊？佢需要今世嘅你去處理嘅。咁點知咧，佢突然間一擰轉頭，哇！我俾佢個樣嚇親，因為咁耐以嚟咧都未試過有一個 case 咧係咁。嗰個男孩子咧，擰轉頭之後，佢係冇嘴嘅，嗰個嘴咧係冇嘅，係好似連住咗。嗰刻我簡直感受到同埋體會到咧，當事人係有幾多說話冇辦法去表達嘅。我完全可以感受得到佢嘅過程係點樣啦。咁我亦都問佢，因為嗰個男孩子咧，我睇佢個外形咧，應該大約都有7、8歲、8、9歲嗰個外形啦。咁我就問佢，咁你一直點樣生存啊？因為你好多時食唔到嘢嘛。之後咧，佢就做俾我睇。佢係點樣做俾我睇咧？個口裏邊咧，佢唔係話完全冇晒。咁咧個口咧，佢有少少嘅窿位咁樣啦。咁佢話咧，佢平時咧食嘢咧，只可以，因為以前嗰個年代冇飲筒啦嚇，佢咁樣倒入去咯。即係可能佢要整溶晒啲嘢啦，之後倒咁樣去餵食自己。咁之後佢亦都俾我知道，佢呢個經歷裏邊咧，好多嘅說話，佢冇辦法表達，因為佢根本冇辦法說出嚟。佢唔係話完全冇聲，但係因為佢個口張唔開啊嘛。佢呢度有聲帶嘅，只係有聲帶，但係佢發唔到音啊。因為大家都知道，即係聲帶係需要配合你嘅口啦，即係配合出嚟噶嘛。佢覺得呢一個過程裏邊咧，佢成個經歷咧，佢冇辦法俾人知道佢嘅有幾辛苦啦，或者幾多說話冇辦法表達出嚟啦。佢覺得呢一個經歷對於當時嘅佢嚟講係好難受，亦都冇人會明白佢。咁佢講咗一啲佢入邊好受傷嘅說話俾我聽之後咧，我就將呢個過程就話翻俾當事人聽。我就同當事人講，我話呢個係你曾經嘅經歷，就係因為咁樣，可能喺呢一世裏邊，你都好似好多說話冇辦法表達出嚟。但係相反，呢刻嘅你好感恩，因為你有聲帶，亦都有口，你係可以完全地表達出嚟，只係你選擇究竟講啊定唔講。咁呢個亦都係佢卡住嘅地方，我就真係幫佢處理，讓呢個角色真正嘅釋懷啦。到時候都同翻我講啦，佢話雖然嗰個畫面佢冇睇到，佢亦都睇唔到當時嘅佢啦，但係佢完全感受到我所講嘅嘢俾佢聽，因為喺個過程裏邊，佢完全感受到呢個就係佢自己。佢好似好多嘢想講，但係冇辦法講，亦都冇能力去講一樣。咁所以佢話俾我聽，佢好感受到而家佢應該點樣去面對佢自己人生，亦都係點樣去為佢自己發聲。所以我好想話俾大家聽，如果呢刻我哋係有一個健全嘅身體，有健全嘅聲、健全嘅口，其實我哋可以絕對容許自己將心裏邊嘅說話表達出嚟，冇話好與壞，只係表達出嚟啫。表達咗，對方知又好，唔知又好，或者身邊人明又好，唔明又好，唔重點啊！呢個根本就唔重要，讓自己抒發出嚟，表達出嚟，呢個先係對自己一個真正，讓自己可以用一個輕鬆舒服嘅對待自己嘅人生。今日嘅分享係咁多。